今日咧就係煮燒汁青魚。咁青魚唔知大家知唔知道佢嘅好處呢？其實青魚呢，喺18年度嘅時候呢，就俾日本評為奧米加3嘅魚之王，即係奧米加3之王啦。咁可以媲美三文魚喎，但係比三文魚仲有一個好處就係冇咁肥啦，同埋佢細細條，佢又唔會太深水，咁所以嗰個深海嗰個毒素佢係會少嘅。咁因為呢個魚係喺海洋自然繁殖嘅，咁就冇得養嘅喎，咁一定係海㗎啦。咁仲有佢嗰個奧米加3嘅成分係好驚人㗎，佢85克入邊嘅魚肉就已經有1500個微克嗰個奧米加3，咁所以咧對我哋個心臟、美容、皮膚都非常之好嘅。咁日本嗰個大學醫院咧，佢就發現咗我哋人體入邊有個叫 AIM 嘅細胞。咁 AIM 嘅細胞咧，原來喺呢個青魚入邊，佢嗰個 DHA 咧係可以幫我哋人體促進呢個細胞嘅增長嘅。咁所以我哋食呢個青魚咧係非常之有益。咁個美國心臟協會亦都建議我哋每星期係可以食2餐嘅。嗱，咁我哋而家就睇下呢個青魚。咁我哋要去買嘅時候呢，喺街市入邊係有成條賣嘅。咁成條買返嚟，我哋要自己劏啦，要自己開啦。咁一般街市如果肯幫你開，肯幫你劏呢，咁就非常之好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呢，自己返嚟劏啦。咁我哋而家睇下，我哋喺超級市場買嘅青魚買返嚟係點嘅樣嘅。嗱，已經係劏咗噶啦，劏咗係肉嚟噶啦，已經係兩邊嘅肉。嗱，一條魚呢有兩邊肉啦，係咪？嗱，你睇下今日嘅青魚又都非常新鮮嘅，雖然佢係凍嘅，但係好新鮮。點樣睇呢？嗰啲表層都係有光澤啦，雖然濕淋淋啊，大家試下睇唔睇到啦？咁佢係好有光澤啦。反過嚟嗰個近內臟嗰個肉身係好白淨嘅。嗱，咁我哋去買嘅時候呢，睇唔到反轉嗰一邊到底係白定唔白啦。咁點樣睇呢？嗱，反翻轉嚟先，我哋睇到佢呢個邊邊魚肚魚腩嗰個邊邊係冇啲油黃色嘅滲出嚟。嗱，冇嘅，係咪？咁我哋睇下呢個係咪？咦，一樣咁靚喎。嗱，係冇嗰個油黃邊嘅油滲出嚟。咁我哋再睇第3條啦。嗱，下邊呢條大家估下啦，你估佢白唔白淨啊？我就覺得佢白啦，係咪？嗱，因為佢係冇呢個油黃邊嘅油滲出嚟。咁點解有滲出嚟呢？放得耐啦，即係唔新鮮啦，冇咁新鮮啦嚇。又或者劏嘅時候佢整爛咗啲內臟啦。咁一般啲技術人員都慣咗手噶啦，都唔會劏壞咗佢嘅。嗱，咁我哋解咗凍，洗乾淨就煮得噶啦。嗱，好啦，咁我哋呢呢個燒汁青魚，咁等陣煮，咁我哋加啲番茄落去，番茄嘅茄紅素啊、維他命 C 啊，大家都好熟悉噶啦。咁我喺呢度唔再作詳盡嘅解釋。咁我哋就俾啲蔥咯喎。嗱，
我哋每次去街市買嘢，我哋唔係奄尖，而係我哋係保障自己嘅健康。去買葱嘅時候，買任何嘢，好似買番茄，我同大家講過買番茄點樣揀㗎啦。買葱嗱，呢個叫紅頭葱，個頭係紅色嘅。咁呢個紅頭葱呢係會香好多㗎。咁同埋紅頭葱一定係矮腳嘅。嗱，呢個叫腳，呢個位叫腳，矮腳紅頭葱。咁嗰個葱葉呢，你睇下，仲凍得起幾新鮮，係咪？咁你買葱嘅時候唔好買到軟泥泥咁翻嚟啊！一住菜咁樣呢，就唔新鮮啦。咁啊新鮮到呢係真係仲企得起身嘅。咁嗰個葉你睇幾青綠嚇嗱，個葱葉非常之青綠，係深綠色嘅青綠度嚇。咁要買啲新鮮嘅嘢食啦，我哋都係為自己健康喺屋企自己煮啊。咁我哋嗰個配料呢，就係3湯匙嘅生抽，3湯匙。呢個鹽係半茶匙嘅鹽。嗱，唔好咁鹹啦，煮餸真係唔好咁鹹啦。我哋為健康而切啦。糖係1個茶匙嘅糖。鹹同埋甜我哋都唔好落得太重味啦。雖然叫做燒汁嚇，燒汁我哋都可以減鹽減糖嘅。咁呢個係1茶匙。薑呢，你可以落多啲，可以落少啲。薑嘅揀法都係要揀啲靚啲嘅薑啦。咩叫靚啊？嗱，下次我就介紹俾你啦。今日呢個批咗皮嘅就睇唔到啦。咁呢個叫黃肉薑。黃肉薑嘅好處就係冇根嘅。冇渣啦，即係食起嚟嚇，有啲切起嗰個薑呢，就成片都係根，成片都係渣，食起嚟就唔好食嘅。咁我哋有啲朋友好中意食薑嘅，咁啊食埋佢好正嚇。好啦，俾咗1湯匙嘅紹酒，我哋煮魚俾啲紹酒，其實有薑又有葱，個腥味已經去咗噶啦。咁但係俾啲紹酒落去呢，佢會特別香嘅，咁煮起嚟嘅青魚更加香啦。咁油呢，我就俾咗4湯匙油，4湯匙。等陣煮嘅時候，我哋會分2次落，一次煮魚啦、煎魚啦，一次就煮番茄啦。咁我哋會分2次落。咁我哋呢個成分就大約係咁多嘅嚇。咁如果你人多食，咪煮晒佢咯。如果人少食，咁咪煮少啲咯。如果2個人食嘅，咁煮1條都夠噶啦，煮一邊都夠噶啦。咁如果3、4個人食，咪煮2邊咯。煮起個香味好香嘅，好好食。咁我哋就嚟試下啦。補充少少資料啦，呢個青魚，sorry，呢個青魚佢嘅 A 維他命 A 有好多嘅，同埋 B6、B12。咁 B6、B12呢，我哋都知道係補血噶啦。咁啊，仲有佢個鎂又都好多嘅，一般嗰啲食品嚟講呢，鎂唔會有太多嘅，但係佢已經好多。喺100克入邊呢，有97個微克係鎂嚟嘅，鎂係好難得㗎嚇。咁佢個總脂肪呢，只係100克入邊有18個脂肪，但係呢，佢係奧米加3係佔咗好多好多嘅。咁嗰個不飽和脂肪呢，又都喺18克入邊係佔咗11點幾克嘅。即係超過11克嘅蛋白質都唔少啦咁佢嘅營養價值就非常之高啦咁呢個係高蛋白質嘅魚嚟嘅。咁你話我又食其他魚得唔得啊？得，冇問題。但係青魚有好多好處啦，就係
對心臟有預防作用啦，對心臟病有預防作用啦。減肥點解話咁肥嘅魚都可以減肥啊？咁但係佢係好靚嘅脂肪酸，咁所以你係會減到肥啦嚇。好啦，咁我哋試下嚟洗啊、切啊、煮下啦喎，一齊嚟啦！嗱，先頭嗰個青魚咧，我哋就溶咗雪噶啦。咁溶咗雪咧，而家就洗乾淨佢。洗咧，其實佢係都好乾淨噶啦。咁我哋就攞把刀刮下嗰個面，即係嗰啲鱗嗰個位啦。咁其實青魚係冇乜鱗嘅，冇嘅嚇。咁佢係有一陣滑滑地嘅嚇。咁我哋刮下佢啦嚇。咁睇下呢邊啦，嗱呢邊都乾淨，咁乾淨咧，我哋就可以擺起先，咁洗埋呢條，刮下佢，係啦，刮晒佢喎，成條刮晒，咁後邊都要睇下。嗱，都係乾淨嘅，咁我哋就可以啦。咁我哋可以切一切佢啦。切嘅時候咧，我哋最好將佢擎一擎水啦。擎一擎水。咁如果你有如果用紙抹咧，就比較浪費啦，係咪？咁我哋用啲乾淨嘅布印一印水，係啦，印一印水先，印咗啲水，咁一陣煮嘅時候咧，就唔會咁彈啦。如果唔係啲油咧，就會彈到上嚟，係啦，咁印咗啲水，咁我哋切啊。嗱，青魚咧，你可以佢有個腩骨，你可以跟住個腩骨，嗱呢度有腩骨，跟住腩骨斜斜地切，咁個腩骨咧就唔會俾你切到斷晒啦。咁啊切開兩件，咁如果你嫌大件，你咪切多兩件咯，係咪？嗱，可以咁樣再切。尾嗰邊咧，基本上冇骨嘅。咁啊，跟住呢個骨呢個位咧，可以再切。嗱，其實青魚呢啲鰭呢啲刺，你想食嘅就唔使切。如果你話我唔食啦，切咗佢咯，咁啊得噶啦。咁呢個都可以切咗佢，呢個位都可以切咗佢。咁如果你覺得唔使啦，我就唔使切啦，咁我哋盡量俾佢唔好有咁多水，咁咧就唔使彈起嚟啦，一陣嚇。咁呢條都係，我哋都係咁斜斜地切，咁你嫌細嘅咪切大嚿啲咯，咁可以切大嚿啲。係啦，咁我哋切埋其他嗰啲嘢先。我哋切番茄。今日番茄咧，點解燒汁青魚都落番茄咧？咁你哋食起嚟就會知道，覺得好好味嘅啦。佢係特別配嘅，配番茄。嗱，洗乾淨呢啲位。記得啦，要用熟透嘅番茄啦。
嗱，切番茄對開切，我哋切大嚿啲，今次唔好切到咁細粒啦，大大嚿，口感好正。嗱，一邊切3件，一邊切3件。咁啊，番茄丁我哋都係照切咗佢啦，切走呢個丁印啦。切3件。好。呢個番茄細啲，我切2件，咁啊夠大件啦。切開2件，咁樣。好，咁我哋切埋啲薑啦，切埋啲葱啦。薑呢，我先頭話買黃肉薑啦。切起嚟係唔會有根嘅，睇下嗱，睇下係冇根嘅，切咗出嚟，咁啊啖啖肉嘅食落去，咁我哋俾4片5片冇所謂啦，咁我呢嚿薑係比較細嚿啲嘅，咁啊切晒佢啦。咁啲葱呢，我哋都可以用晒佢嘅。葱我哋切咗佢嗰個根部，先再搣嗰啲衣，係會容易啲嘅，容易搣。切咗啲根部。你中意食多啲，你咪落多啲咯。如果你唔中意食咁多，咁你咪落少啲咯。咁盡量呢，洗蔥嘅時候唔好搣走晒佢啲黃色嘅紅色嘅位置，紅色嗰啲係特別香㗎。如果你搣走晒佢呢，佢就得返個頭喺度，嗰啲位呢就唔見晒啦。咁有啲朋友呢就覺得，我搣到佢白雪雪，好靚，咪嘥晒啦，嗱，係咪啊？嘥晒咯。好啦，咁我哋洗頭要洗尾喎，唔係一陣呢又有啲沙喺度啦。我哋洗葱，因為個葱係種沙地多嘅，咁呢嗰啲位置夾住嗰啲位置要洗乾淨啲。好，咁呢你可以拍下嗰個葱頭，咁我就唔拍嘅。嗱，如果拍葱頭，淨係拍呢個位，拍呢個位嘅啫。咁因為點解我唔拍呢？佢拍親呢，佢就會走咗入邊嚿肉出嚟啦，咁啊好嘥嘅。咁啊我就唔拍嘅。嗱，唔拍葱頭，咁啊咁樣切啦，切葱段。係啦，一段段。咁個葱尾我哋都係要照切，因為葱尾都食得噶嘛，唔好嘥咗佢。係啦，一啲黃都冇，所以由頭到尾都用得着。咁我哋放起咗之後呢，一陣煮嘅時候就放埋一齊煮。個葱頭我哋分開嚟煮一陣嚇。好，個葱頭咪擺上面咯，咁一陣就好容易攞噶啦。嗱，係咪？葱頭擺喺面。好啦，咁我哋洗晒啲材料就可以煮啦。我哋啲材料就洗好晒啦，咁啲青魚呢，又都索水索得差唔多啦，咁我哋開始煮啦。咁我哋而家煮嘅就係燒汁青魚。咁我哋開始
咁如果我哋先撻咗火先啦。嗱，撻咗火咧，可以收細少少嘅，因為我哋放青魚嘅時候咧，就唔想彈到隻手啦。咁就先放油啦。放咗油，我哋放啲薑啦。其實唔使驚彈手嘅，因為你放低啲嗰隻手就得㗎啦，咁就唔會彈到㗎啦。咁好啦，嗱，嗰個鑊咧唔係太熱嘅時候，我哋開始放青魚，咁就唔會辣到。咁你可以夾住佢擺落去啦，又可以用個夾，買個夾返嚟啦。咁樣咪唔會彈到咯，係咪？青魚切大嚿細嚿冇所謂啦嚇，你中意大嚿啲細嚿啲，咁我哋切開咗啦，就食飯嗰時方便啦。咁如果唔切成邊煎呢，都一樣得嘅。咁你食嗰時就慢慢試下剪開又好，夾開又好啦，或者攞把餐刀鋸開佢又得。咁我哋細細火慢慢煎。咁就唔會煎燶咗。嗱，唔好咁快反住喎，等嗰啲火將青魚嗰啲汁收咗先。如果唔係咧，你咁快咁反佢咧，佢就收唔住啲汁㗎，就會好鞋嘅。嗱，我哋見到有少少變形嗰啲咧，其實就可以反得㗎啦。嗱，係咪有少少色啦？我哋反嘅時候咧，可以攞啲夾咁樣夾住嚟反咯。其實放得落去先嘅嗰啲就應該反得㗎啦，咁就唔會太過燶啦，係咪？咁我哋由得佢煎先啦，咁我哋就會將嗰個汁一陣擺落去嘅時候咧，我哋將個汁倒埋一齊擺落去又得，你逐樣擺落去又得。我哋又反翻轉，咁樣反過嚟，嗰啲皮仲好靚，係咪？唔會煎到爛晒。好啦，咁我哋再收細啲嘅火，跟住咧，我哋放少少水。放少少水，因為我要放生抽啦，3湯匙嘅生抽，仲有一個係紹酒，有紹酒就用啦，冇啊白酒都得嘅。咁因為個青魚咧係凍嘅，凍肉嚟嘅，咁啲朋友就話吓，咁食凍肉咁咪好有雪味咯，咁唔會嘅。嗱，
我哋溶晒雪之後，佢就唔會有雪味啦。咁我哋落埋啲糖，落埋啲鹽。咁我哋差唔多落晒嗰啲調味料啦。咁啊就可以開返大少少火，等佢收咗啲水，收咗啲汁。係啦。咁啊由佢大啲咯喎，個火唔使怕佢燶嘅，因為咁多水係咪？咁啲青魚一路煮呢，嗰個香味好香，你自己聞到㗎啦，即係開始熟啦，煮到好香，係咪？啲汁一路收咗啦，係咪一路收？咁我哋唔使再反轉啦。佢下邊嗰啲已經一路索到啲汁係索晒入去㗎啦。咁如果再反轉呢，見唔到嗰啲皮啦，啲皮會煮走晒、溶晒咁滯啦。咁所以唔使再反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差唔多個汁少咗好多咯喎。咁我哋呢個呢，就可以起得鑊啦。咁就收火咯喎。收咗火先。如果中意食薑呢，你就夾埋啲薑過嚟啦。咁我哋仲要煮番茄喎，因為我哋點解燒汁都會煮番茄呢？其實就係想食嘅時候爽口啲、清爽啲。咁個番茄呢，我哋落埋先頭嗰啲油啦。我哋先口上留翻一啲油嘅，咁我哋落埋落去。咁我哋爆下啲葱頭啦，爆下幾個葱頭。加大少少火啦。咁我哋落番茄。番茄呢，切嗰時我都話俾大家聽，我哋特登切大件啲，切大件啲呢，等陣個口感會清爽啲。咁啊煎下佢咯，煎一煎。
煎嘅時候咧，可以煎兩邊啦，煎到兩邊或者三邊都得。咁煎下佢就燜熟啲，反兩邊燜熟啲。都想煎得佢靚啲，所以就要反轉佢。我哋好似如果太大火就收細啲啦。其實番茄咧，可以生食，但係我哋生食嘅時候咧，就淨係食到佢個維他命 C 㗎啦，就其他嗰啲係食唔到嘅。咁煎到差唔多80%熟到啦，咁就起得㗎啦，起得鑊㗎啦，咁差唔多啦喎，淋咗身其實就係差唔多得㗎啦。咁我哋擺埋啲葱落去，擺埋啲葱又好快熟啦，係咪？咁其實又得啦喎，跟住收得火啦喎。如果唔係番茄咧，就冇晒口感啦。咁我哋收火，跟住咧同個魚擺埋一齊啦。咁如果有啲美感，咁你咪擺喺邊嗰度咯。我哋將啲番茄擺喺邊嗰度，會有啲美感。我哋啲葱咧就夾埋一齊啦。好啦，呢個係叫做燒汁青魚，咁食落去口感係燒汁嚟嘅，咁但係我哋有番茄一齊拌碟，咁食嘅時候就會好味啲，又爽口啲，因為個青魚真係好香，咁我哋俾啲番茄落去調配一下更加好味，咁希望你哋鍾意啦。多謝你嘅收睇，喜歡我嘅開心主廚，請你訂閱並提出寶貴意見，以作鼓勵同分享。希望你多多支持，我會繼續為你同你嘅屋企人煮出更多食得健康嘅菜式。多謝。